好，今日我哋簡單講一講傳感器打線嘅問題啦。咁啊，呢個傳感器咧係呢個樣嘅，咁買翻嚟之後咧就會係咁樣嘅。我哋睇一睇個視頻先，呢個就係咁樣嘅。然後咧呢邊咧就有一啲端子嘅線啦，咁樣我已經打咗一個喺度啦，做一個 demo 啦呢個。另外3個未打嘅。咁樣大家可以睇一睇個效果打出嚟嘅先睇睇效果先。然後咧我攞到一個端子端子喺呢度一般都係一卷嘅。咁我哋攞一個出嚟先。呢個咧就係未打嘅。咁呢個咧就係打咗嘅。我哋先睇下個效果我哋放翻嚟睇下個效果先。效果。大家睇到效果咧，就可以理解到咧，睇下先，呢度咧就係咧呢一部分咧就係包住呢一個線皮嘅，就係呢一部分包住線皮嘅，包住線皮嘅呢一部分咧就係包住個入邊嘅金屬絲可以導電嘅，包線皮包金屬絲，所以咧大家見到咧包線皮咧其實包得好少㗎咋，就得呢一部分㗎咋。就係呢一部分，可能大概2mm、3mm 度包線皮，呢一部分咧包嗰個金屬絲。所以咧，我哋打線嘅時候咧，我哋係將呢一部分嘅線皮剝出嚟，咁剝出個金屬絲咁我哋攞開呢個先佢咧我哋攞個剪線鉗出嚟剪線鉗咧好多種嘅，呢一個咧係其中一種我哋放高少少先呢一個。咁呢一個係其中一種啦，咁我哋就摸線出嚟啦。摸線咧就啱啱見到咧，其實摸線唔需要摸得太多嘅，咁摸大概一啲啲呢度摸咁樣其實咧摸到咁多咧就已經夠啦。咁我哋睇下，我哋比較一下摸線好，我哋就係放啲落嚟睇一睇係咁第一件係咪差唔多呢一度呢一度線皮，呢一度線皮，咁呢一度嘅金屬絲咧就放喺呢一個位置度。咁我哋只要伸入去包住咁少少嘅線皮，令到佢唔怕甩出嚟咁呢度唔怕甩出嚟就 OK 啦。咁咧我哋就會攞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儀器設備啦，啱啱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剪線鉗呢一個咁首先咧就係我哋要將呢一個有少少即係呢一個端子，呢個端子咧，因為開口咧比較大因為對焦對得唔係太準我哋放落嚟少少放落少少端子唔太大，我哋要放喺呢個鉗度將個端子嘅開口咧鉗細少少先呢度，即係呢個端口嘅位置，呢個端口嘅位置鉗細少少先鉗細少少先，然後咧就將佢放喺呢個度即係呢咁樣放喺呢個凹位度咁樣放落去凹位凹位度，然後咧再放入啱啱我哋即係摸好線嘅嗰一個黑色線呢個放落去留意翻咧，我哋放落去咧放少少得啦，放得太多咧就唔得，放少少咧你可以呃到個片咁樣跟住落咗去然後咧將佢鉗實因為鉗實之後攞出嚟睇大家睇下個效果。睇睇效果就係咁樣嘅然後咧就包住個線皮，前邊呢個金屬絲咧其實長咗啲，唔係好好呢個金屬絲如果我哋金屬絲咧再短少少，呢個線皮放得多咗少少如果放得短少少咧更加理想呢個金屬絲咧其實多咗，好啦，咁就 OK 㗎啦。